有啲咁嘅人㗎？梗係有點樣學法啦！啫你知唔知點解見親啲學生咧就唔好玩咁多啊？讀書，唔好哇！玩咁多啊！讀多啲書啦。咁樣哇，咁啊！啊，唔怪之得話世界上冇惡人咧，就好好多啦。哇，咁得意嘅！唔好咁大聲講嘢啦，應家校長聽到又罰我哋㗎啦。嘿，使乜咁緊張喎？佢行路確確聲，好容易認啫嘛。唔係你，應家俾校長睇到我哋冇讀書，又要罰抄書㗎啦。嘿，唔緊要啦，玩啦。校長，校長，乖，兩個喺度玩緊啊，係啊，好唔好玩啊？好啊，咁想唔想再玩添啊？想啊，都係唔想啦，唔想啦，唔想啦。點解唔想啊？你再玩啦，玩緊咩啊？執埋一齊玩啦！你玩緊咩？即係畫黑板啊？畫黑板咧，我都啱嘅喎，不如我哋玩井啊！369我都得㗎，都唔啱啊！不如我哋畫公仔鬥靚啊！哇！個校長同啲學生玩埋一齊喎，哇！真係少有啊！係，咁先至世界變啊嘛！漢堡包人靚又勤力，揾料食嘢我最啱。叉燒包活潑又精靈，揾料介紹我最精啊！哈！呢個叉燒包又同我作對，哇！漢堡包你真係幾勤力㗎噃，不過咁就啱嘅。所謂將勤補拙啊嘛，慢慢睇書啦。喂，你冇咁加矛啊嚇！你喺度阻住我，你以為你可以阻住我喺度揾資料嘅咩？唔係啊，邊有矛啫？我想同你玩下啫嘛。喂，不如咁啦，我同你打乒乓波啊！打定塊板俾你㗎，一齊打。我真係冇你咁閒啊！你驚咗我節啩？哎呀，唔係噃，我怕贏咗你，你喊住咁咪口翻屋企啊！算啦算啦，你係驚我㗎啦。咁啦，我哋唔武鬥，不如文鬥啦，好冇？文鬥點樣文鬥啊？我哋一齊介紹下啲應節嘅食品啦。我都知你係唔知噶啦。嗱，咁新年咧，好多人都會食湯圓嘅。咁你知唔知湯圓有分甜湯圓同埋鹹湯圓咧？有咁嘅事咩？甜湯圓我就食過啦。鹹湯圓唔知咧，你其實乜都唔知啊。不如咁啦，我哋一齊睇下湯圓點整。嗱，師傅而家就將啲糯米粉倒落個盤度啦。糯米粉乜唔係麵粉咩？梗係唔係啦，湯圓啊用糯米粉整至好味道㗎。哦，咦，落緊水喎，做咩㗎？係啊，落啲水分咧要適中至得㗎，咁嗰啲餡咧先至會流啲餡唔會流出嚟啊嘛。你叻唔切咁噃。梗係啦，師傅啊，而家做咩事猜個糯米粉嘅？哦，咁猜粉咧都好講求技巧㗎。你睇下師傅猜得幾有心機啊！哎呀，而家要做咩咁扁啲糯米粉嘅？大驚小怪啦！師傅咧就開一個窿，跟住咧就放啲餡落啲糯米粉度啊嘛。哦，原來係咁。我仲知道你中意食豆沙，所以我叫師傅整豆沙湯圓咯。哇，叉燒包你真係知道我心意啦！除咗甜嘅湯圓之外啊，師傅啊仲準備做鹹嘅湯圓添啊！鹹湯圓即係用咩餡啊？鹹湯圓嘅餡咧就用豬肉嘅，亦即係豬肉湯圓啦。哎呀，我仲以為鹹湯圓係要落鹽添。梗係咪啦？嗱，而家師傅咧就將啲湯圓放落啲熱水度煮啦。哇，咁咪真係好快就有得食？啊，你真係為食㗎！嗱，而家見到浮起嘅湯圓咧，就即係煮好噶啦。師傅咧就要撈起佢啦。哦。跟住放落隻碗度。嗱，而家見到比較長啲，有個釘嗰啲咧就係甜嘅湯圓，而圓揼揼嗰啲咧就係鹹湯圓啦。我而家識分啦。不過其實兩種湯圓我都會中意食㗎。真係為食㗎，等師傅畢埋先啦。喂，我淨係想食湯圓啫噃，做咩事師傅畢啲滾水落去㗎？放啲滾水落去啊，有作用㗎，係令到啲湯圓咧唔會黐埋一嚿啊嘛。好似食得啦噃。哇，有4碗咁多噃，你2碗，我2碗，唔使爭。哦，原來鹹湯圓就豬肉湯圓。你而家知道啦，
喂，漢堡包啊！睇嚟文鬥同武鬥都係我叉燒包叻啲喎，我叉燒包天下無敵！喂，咪住啊！我幾時話兩樣都輸俾你㗎？哼！咁咧，我哋打翻場乒乓波鬥下，我實贏你㗎！好啊，嗱，我哋出去鬥過。一於咁話。我捽前捽後就捽中間，捽完就見到個眼天烏捽。唉，乜咁㗎？次次都唔靈嘅，唔通我啲法術有問題？啊，啱啲烏卒啊，傳單啊！咩家伙啊？係有人唔見咗隻狗，咪要派傳單咯。咩嚟㗎呢個？ Little 咯。Little？哈！狗名啊？喂，我知狗名唔係咁叫㗎噃。係 DOG dog 先係狗啊嘛。係啊。LITTLE little 即係小咁解。嗰個人咧就唔見咗隻小狗 Little dog。哦，咁啊。哎呀，就係嗰隻 Little dog 啦。喂，子生啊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整啲嘢俾你食啊！喂，好啊，講我有啲肚餓啊。係啊，喂，不如等我整啦，好快就有得食噶啦嚇，你休息下啦。唔好啦，你做咗成日嘢，不如等我整把啦。喂，唔好，等我幫你手啊！等我幫手，我識煮三文治喎。等我做啦，大家整，點啊點啊不如我哋一齊去整啊！啊，好啊好啊，誒，好主意好主意。環顧身邊，無盡快樂情意。啦啦啦啦啦，勤力努力，無盡知識能發現。啦啦啦啦啦啦，日後是定勝目前，要戰勝每種挑戰。世界越來越美好，任你去闖，前途抬頭。新挑戰只當磨練，熱量進步的，永遠要勝昨天。